咁去旅行究竟嘅費用係咪可以扣到稅嘅咧？大家都睇到呢度喺邊度係咪？而家咧就係出差嘅。咁除咗出差之外，其實大家仲有咩機會嚟呢一個機場咧？咁當然係咩？就係去旅行啦。咁去旅行究竟嘅費用係咪可以扣到稅嘅咧？咁呢個就要視乎究竟你呢一次去外地嘅旅程入邊究竟係做啲乜嘢啦。如果你係純粹去玩樂嘅，當然就冇可能係扣到稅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同商務上面有關嘅話咧，就會有機會咧可以去到合情合理合法咁樣咧，作為一個出差嘅費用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咩？出差唔單止淨係有機票噶嘛，包括咗係購買呢一個嘅旅遊保險啦。因為旅遊保險呢一個保障咧，係必須要咧都要為咗保障大家而有嘅噃。所以大家要留意下，究竟你每一次出差嘅時候，究竟係去做啲乜嘢啦？